咁啊，其實好多㗎，即係其實呢個數字咧，有人就會研究睇到咧，即係成個亞洲區嘅城市裏邊咧，呢個25億嘅呢個文化資源係香港最犀利嘅。喺台北啊，龍應台話過俾我聽，有講係3億度，3億港幣度嚇。咁張一成又唔知點解講咗一句咧，你係9唔搭8，文化藝術活動不應集中於官辦，譬如咧。商界應該都支持多啲啦，咁啊好似以前文藝復興時期嘅西家族㗎嘛，咁啊真係最後靠呢個東西出嚟。但我唔係好明，適宜有更多民間參與係包括商界。係啊，包括商界。商界就即係其實咧，我覺得咧，大家咧，你真係要睇下咧，佢哋喺立法會講乜嘢嘅，因為而家咧傳媒咧係唔會報導嘅。傳媒唔會報導嘅時候咧，佢哋講咗咧，如果你唔睇翻呢啲記錄咧，我都即係大家都會覺就啲其實佢係究竟想講乜嘢？你係9唔搭8，文化藝術活動不應集中於官辦，譬如咧商界應該都支持多啲啦，咁啊好似以前文藝復興時期嘅西家族㗎嘛，咁啊真係最後靠呢個東西出嚟。但我唔係好明，適宜有更多民間參與係包括商界。係啊，包括商界。商界就即係其實咧，我覺得咧，大家咧，你真係要睇下咧，佢哋喺立法會講乜嘢嘅，因為而家咧傳媒咧係唔會報導嘅。傳媒唔會報導嘅時候咧，佢哋講咗咧，如果你唔睇翻呢啲記錄咧，我都即係大家都會覺就啲其實佢係究竟想講乜嘢？好，咁呢個馬時亨咧就去啱啱去上海，喺2個禮拜前去咗上海咧，就係、上海有個創意產業週嘅，喺一個復活化咗個古蹟叫1933坊嘅舉行，我自己都有去，咁咧就佢哋用咗好多錢，即係好多嘅，即係我自己知道幾多錢嘅，佢哋就搞咗個創意香港展館。咁但係呢個創意香港展館咧，其實即係等於咧一啲貿發局一啲 trade show 咁樣咧，一個攤位咧，其實即係做得好曳。咁但係咧就係有講設計啊、建築啊、城市規劃啊、文化、電影、電視、動漫畫及數碼娛樂。咁呢啲係咪又係文化咧？咁原來馬時亨咧係負責我哋嘅創意產業嘅政策嘅，佢今次去咧就係希望吸取呢個上海及長三角地區等等嘅經驗。共拓創意產業嘅商機，原來創意產業係商機，有商機嘅就馬時亨做，冇商機嘅似乎就係一啲要市民過優質生活嗰啲就曾德成做。咁原來而家每年生產總值接近500億嘅創意產業，咁香港有從業員10幾萬人喺呢啲嘅行業裏邊。咁呢度上游啦，即係頭先我哋睇到啲叫上游嘅所謂文化思維啦。咁龍應台咧就話香港咧文化思維入唔到上游嘅決策層。咁我哋睇到林鄭月娥，睇到曾德成，睇到馬時亨，其實佢哋帶俾我哋嘅其實係咪有一個文化規劃，有個文化視野，有文化策略咧？咁我都睇唔到。咁呢個就係香港嘅致命傷。咁其實睇唔到咧，我諗最大嘅原因咧都係價值觀嘅問題啦。價值觀係令到大家係睇文化咧，覺得係文化仲有蝕本貨。曾蔭權咧係覺得保育就係會令佢蝕本嘅，咁而咧係創意產業令到佢有商機嘅。咁所以其實咧佢而家積德國咧，其實想將啲創意產業嘅嘢咧擺落啲活化古蹟嗰度，咁呢就叫平衡啦。咁即係其實香港而家因為最大嘅悲哀咧，其實10年裏邊係冇變過嘅咧，就係上游嘅思維，真係上游嘅思維。上游嘅思維咧，其實對文化有個好大嘅誤解。對文化嘅誤解咧，係導致到咧我哋即係到今時今日為止咧，其實上游嘅人咧，其實講文化咧，其實講藝術嘅，同埋講高檔嘅藝術，講殿堂式嘅藝術，講香港藝術節嘅歌劇呢啲佢哋就係覺得係文化政策。但係我哋講嘅文化政策，你哋過去10幾個星期去了解嘅，從一啲個案裏邊，你哋自己去吸收嘅一啲嘅文化政策，其實係廣義好多嘅。其實係涉及到我哋成個城市嘅文化嘅推展，成個城市我哋點樣去帶動一個持續發展同埋優質嘅生活。咁我今日咧，即係我一路做呢個 PowerPoint 嘅時候，今朝早我都喺度諗，其實香港
有啲乜嘢係可以突破咗呢個上游呢一種咁樣嘅非常錯誤嘅思維咧？會唔會係真係？如果曾蔭權變咗個李明博咁又如何咧？咁其實會仲驚嘅喎嚇。曾蔭權變咗個上海市長咁係咪仲驚咧？哇！好有遠見，好想做，咁啊佢攞唔到個世博嚟，咁佢又攞個天蓬嚟啦。咁但係呢個係其實可能都唔得，因為香港已經係一個好多元，亦都係咧民間係喐動得好犀利嘅一個社會。咁所以我自己覺得咧，我哋反而要去思考一下咧。有啲乜嘢嘅 strategies 啊？呢個就頭先我個 title 就係話有啲叫 sustainable and participatory strategies。其實香港真係可以推動，唔好理上游點諗啦。上游即係亂晒龍，即係大家一個睇保育，一個又睇西九，一個睇創意產業，但係三個人互相唔傾偈，三個人講三套説話，咁我哋唔好理啦。咁我哋不如即係自己從民間開始啦咁。咁啊，從民間開始嘅時候咧，其實 recap 一下，我諗阿司徒都有講過呢一齊嘢㗎啦。咁但係 recap 一下，其實喺上游嘅一啲問題啦。如果我哋要由下游開始游翻上去嘅時候咧，咁其實你要記住咧，上邊有啲乜嘢咧，你唔好做嘅。如果上邊係覺得文化係娛樂嘅，咁我哋就唔好做啦。上邊係覺得咧硬件重要過軟件嘅，上邊係覺得咧好似外來嘅文化咧。其實係好過我哋本地嘅文化嘅。上邊咧亦都係覺得咧唔敢喐嗰個文物保育個政策，因為一喐可能咧嗰個罐頭一開咗嚟過咗期嘅，裏面有好多蟲捐出嚟，佢哋搞唔掂啊。咁咧就喺上層嚟講，其實政府個角色係太過主導，甚至乎係一個壟斷。而咧公共空間係相當地係即係嗰個空間我哋可以用嘅空間係枯死嘅。咁而嗰啲資源咧係俾啲大嘅團啦，同埋嗰啲資源咧其實係去唔到一啲嘅後生嘅文化界或者係民間公民社會嘅一啲嘅朋友，而文化本身係太過狹窄啦，咁就所以令到我哋香港人咧係有一個 overall misconception 啊，大家講文化就係我冇文化㗎咁樣我都好中意咁講。好啦，咁我哋咧就由下游開始睇咧，咁我又有兩個 case 好快咁講。咁呢全部啲 case 咧，其實你一打 Google 咧 Novus Group 就打出嚟㗎啦。咁今日只可以係蜻蜓點水，但係我覺得呢兩個 case 係我自己好欣賞。我成日發夢咧，如果我自己而家唔做議員咧，我就想去做一個 Novus Group 㗎啦。咁所以第一件事咩叫 Novus Group 咧？咁飲啖水先啊！有冇嘢問咧？有冇嘢問？好啦，講埋呢兩個 case 你一齊問下。Novus Group 咧其實係一個慈善組織，係一個志願團體，係一個 NGO。但係呢個 NGO 咧嗰個 founder 嘅創辦人咧，佢既係一個 architect， 亦都係一個社工，亦都係有文化研究碩士，亦都有個sociology碩士，即係等於佢一個人咧。其實佢係好似有4個 master 嘅 degree 嘅，咁有個咁特別嘅一個人種咧，咁當然咧，佢創辦呢個 NGO 咧係相當地有趣。佢呢個 NGO 咧其實係唔跟規範嘅，即係而家香港 NGO 咧其實好悶㗎嘛，你係做老人嘅，我係做青年嘅，咁咧你係做家庭嘅 support 嘅，咁呢個係做一啲嘅職業培訓啊咁大家好似完全唔通嘅。佢係點樣咧？佢係利用一啲嘅project 一啲嘅 regeneration 嘅 project 咧，佢將所有頭先我講都納入埋去，包括啦 housing 啦、education、training、employment 同埋 arts and culture。一陣咧，我會有一個好簡單嘅例子咧，等大家可以明白其實我係講緊啲乜嘢。佢嘅思維咧就係佢係好想咧喺社區咧係帶動一啲創新嘅策略。而呢個創新策略咧，其實可以融合喺咧呢個整體嘅社區嘅一啲服務上邊嘅。咁咧，我要講嘅一個例子咧，就係咧 Novus 咧，佢哋而家咧係做緊咧喺全英國咧做緊4個唔同嘅叫 Contemporary Urban Centres，叫 CUC。